線啫。好啦，出咗線啦，你揀邊個先？我梗係揀我個女啦，郭嘉怡。哇！真係過年咧，特別係洋溢住呢個親情嘅。我今日就坐一晚啊！而家就哇，係姜師女，我想話俾你聽啊，問你知唔知我做咁耐百萬富翁咧？頭先你係唯一一個咧出到線，但係時間最長嗰個12秒21，係破咗紀錄嘅。我以為得我一個名。好啦，咁我想問下，其實阿嘉怡，我就唔係冇咁熟你啊，你會邊方面比較強嘅？潮流嘅嘢你會得啲係咪？應該係秘密俾你知。你咧係你講咩秘密俾我知？頭先一路咁多人玩咧，佢係冇一題啱過。所以我真係驚佢出唔到線，行唔出呢一步，所以我新年流流就帶佢行出第一步，好唔好？好。你得鼓掌，好嘅。你哋嘅目標係阿珊姐咧，定係阿傑姐？我哋嘅目標係1000蚊。我哋開始啦，挑戰呢個1000蚊嘅百萬大道。好啦，既然阿蚊話佢目標1000蚊，不如咁啦，阿蚊。如果你超過1000蚊咧，咁請晒所有員工打邊爐啊，食嘢咩都好啦。但係要食齋喎。得一個人拍手。咁你食齋，其他人唔食得唔得啊？我諗住攞啲錢嚟放生，冇理由放完都去俾你哋食㗎，咁樣唔得。第二啲啦。第二啲啦。買禮物啦，都得。等於咁話啦，西餅都得嘅。好啊。OK，多謝阿蚊先，我哋睇1000蚊嘅問題。年近歲晚啊，打工仔最怕食到乜嘢雞？好似叫做睇睇先。呢個女人 A 貴妃雞 ，B 沙姜雞少 ，C 燒春雞 ，D 無情雞。 D 好嘢啊女！我都未話啱。一定啱啊 D 無情雞，好嘢啊女！我都未試過見到人咁快咁開心嘅。好啦，跟住嗰啲係 bonus 啊，大家咧各位手足咧就有啖好食㗎啦嚇。2000蚊嘅問題，番瓜即係邊種蔬菜嘅別名？番瓜呢題已經唔識啦，睇答案先。番瓜係咩？呢係西瓜，呢係南瓜，呢係青瓜，呢係勝瓜。番瓜喎，咪點解叫番瓜先？番鬼佬嘅瓜。咁呢度邊個最番鬼佬啊？南瓜。係咪㗎？係。係咪啊？係。女。哇，好勁啊！最後答案南瓜。啱。OK。好 high，通常最 high 嗰啲咧攞錢係最少嘅。睇3000蚊嘅問題。咁已經過咗我哋個 limit，唔驚啦。好。咦？哇！邊個俾㗎呢題？喂，唔得㗎。有冇咁熟啊？你記唔記得㗎呢題？佢有2個版本㗎，一個係。兩個年代唔同㗎。我哋睇下先，我哋睇下先啦。其實你哋揀邊個版本？我和僵屍有個約會中，馬小玲係驅魔龍族嘅第幾代傳人？你有2個版本，有2個答案咯。第2集同第3集講唔同㗎，我都係跟劇本講㗎咋。咁2個係咩咧？2個分別。一個40，一個41。哦，咁睇下會唔會出晒2個先啊？好，你唔好試。我唔會試你嘅，即係呢題問我都唔識答。36、38啊嗰啲。呢係第10代，呢係第20代。哦。呢係第30代。咁唔一定40啦。呢係第40代。咁我哋就俾第41代嘅傳人答啦，好嘛？好。D。你要讀埋出嚟㗎喎。咁都講錯。第40代。好嘢！好嘢！你同監製咩關係啊？問出嚟咁嘅問題俾你答。邊個監製先？僵屍監製。呢個唔講得啊！真係睇啊，4000蚊。新人喺婚嫁時嘅一場禮物啊，子孫尺上邊刻咗咩字？咩嚟㗎？子孫尺啊，嗰啲好幸運嗰啲啊。A 係學業進步，B 係春宵一刻值千金。如果俾我就刻呢個。子孫尺。C 係百子千孫。D 係拜高長大。子孫尺有冇睇過啊？睇戲即係以前啲人結婚會好多嘢連埋一齊。揸住㗎佢哋。我唔知揸唔揸住㗎，總之係結婚嗰陣時一定有嘅其中一種吉祥嘅禮物咯。俾邊個先？俾新婚嘅。俾新婚嘅夫婦咯。俾佢哋。係啊，係禮物嚟㗎。傻女。阿蚊就話：如果佢啲老人家點會俾呢個？就春宵一刻值千金。咁樣嚟俾會唔會冇禮貌啲？以前啲人好似冇咁開放。咁以前啲人會係邊個咧？以前啲人應該係百子千孫啊。開始散完啦。有個孫字嘛。OK，最後答案
阿女你講啦。C 白紙千孫。白紙千孫係啱嘅。好，睇你記住呢度後生先嚇，8000蚊本錢嘅問題。以下哪一句並不是許冠傑歌曲《財神到》嘅恭賀歌詞？唱出嚟咪知咯，睇睇。A 喜氣盈盈 ，B 慶獲榮升 ，C 有吉星照 ，D 橫財就手。唱出嚟聽下。阿女識唔識㗎咁舊嘅歌？聽過下。哎呀，佢好大㗎啦，實咩好心得好報嘛？財神話揾錢要正路嘛。仲未有喎，繼續啊！跟住就唔記得咯。跟住喜氣洋洋，喜氣盈盈啊，洋洋。盈盈。喜氣盈盈。阿蚊識唱啦，係咪啊？我都記得有㗎。我五音不全，從來都唔唱歌㗎。兩個你眼望我眼，不如用個錦囊啦。點10啊？唔係，呢啲梗係現場觀眾啦。好啊，現場觀眾啊，好唔好啊？好，現場觀眾，又係你哋啊！嗱，唔好跣我哋，我哋兩個女邊一生以為咩？句唔係許冠傑歌曲《財神到》嘅恭賀歌詞，冇邊句㗎嚇。A 係喜氣盈盈，B 係慶獲榮升 ，C 係有吉星照 ，D 係橫財就手。要唱晒成首先記得㗎。嚇？橫財就手冇喎，佢哋話。財神唔好橫財。唔係，係嗰首歌啫，嗰首歌嘛。好啦，我信，我都信啦。橫財就手啊，信我係啱㗎。好嘢，多謝。最高攞走8000蚊，每人4000蚊，同埋1蚊可以得到咧就係金雞一隻嘅。我想問珊姐頭先攞咗幾多錢啊？8000啦。啊，好啊，耶！仲有兩個錦囊，耶！大家都睇住你嚟打喎，珊姐。我哋唔係最打嗰個。1萬蚊嘅問題。麥兜阿媽。麥兜故事中麥兜媽咪中文全名叫咩？中文全名啊？有嘅咩？唔係就咁叫。唔係，睇下先。媽。呢係陳秋月，呢係黎花，C係李秀慧，呢係譚玉蓮。哦，麥兜阿媽就係叫麥太嘅啫噃，唔知佢嘅中文全名係咩？點解佢結婚都冇個老公嘅姓擺上？咁即係咁，佢自己嗰個啊意思係，唉，慘啦！呢題可能要問下人啦噃。喂，阿嘉樂會唔會知咧？你話啦。Ronald Ronald，OK。Ronald Mac。Ronald Mac 定啊嘛。Ronald Mac，得一個 Ronald。我得一個 Ronald 就 OK。你揀啦，你連你個姓都唔知，點信你啊？你咩朋友？係咪應該幫你咧？真係人哋姓乜？係啊，會啊，好人。陣間就係叫 Ronald 好啦，唔好叫 Ronald 好人㗎。好人，但係你記錯個名啦，我話俾佢聽先。冇。好，接通未？誒，接通咗。Hello，喂，係 Ronald 係咪？係，8萬歡迎陳啟泰。你好，有人要你幫手噃。咁真係打嚟。聽住啦噃。好，聽得清唔清楚啊 ？OK，我接讀啊。麥兜故事中，麥兜媽咪中文全名叫咩 ？A. 陳秋月 B. 黎花 C. 李秀慧 D. 譚玉蓮。麥兜個媽叫咩名啊？講一次嗰4個。喂，講一次嗰4個。A. 陳秋月 B. 黎花 C. 李秀慧 D. 譚玉蓮。譚玉蓮。估係 A。A 啊？陳秋月啊？估。係傻？唔 sure 啊？估啫噃。唔 sure 啊？咁你都唔 sure 人哋姓咩咯？人哋點 sure 係咪陳秋月啫？真係好似係陳秋月喎。哎呀，是但啦，陳秋月啦，信你朋友啦，朋友要信噶嘛。係要信嘅，陳秋月。阿 Ronald 唔知姓咩嗰個話陳秋月，陳秋月係錯嘅。譚玉蓮先係正確嘅答案。自己嘅下次。咁即係話我哋今日咧有第2 pair 嘅參賽者，你都得到8000蚊同埋。好嘢！俾啲掌聲兩位。你教先。咁啊好。